上一條片咧就帶大家參觀過日出康城海柏風一個中古風嘅設計啦。之後咧好多觀眾留言3個字奶油風啊，所以今日咧再次嚟到日出康城嘅 Grand Season 啊，就帶大家參觀一下點樣透過大量嘅收納啦、弧形設計同埋變形家私融入喺呢個奶油風嘅設計當中。嗱，即刻帶大家再去參觀。一入門口，你可能以為只係一個靚嘅奶油風單位，錯啦！其實咧，全屋收納機關先至係今次真正嘅主角啊！即刻帶大家睇下啦。好啦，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咧，有一個好細嘅一個玄關位置啦。今次屋主咧啱啱講過啦，奶油風啦，但係奶油風之餘咧，都希望可以配襯翻成間屋嘅設計嘅。咁原本嘅地板咧偏向淺木色少少嘅，今所揀嘅木嘅顏色咧都係呼應翻成個地板嘅設計。咁啊，左手邊呢邊啦就係一個玄關位置啦，咁中間咧就做咗個中空位嘅。今次我哋個櫃咧都冇做到上頂，咁就等個感覺咧輕身啲，就冇咁壓迫啦。上邊咧做咗個燈槽啦，咁啱啱都問過屋主啦，夜晚黑其實淨係開燈槽嘅燈咧都已經好足夠光㗎啦。咁中間呢個位置咧係一個 coffee corner 啦，嚟緊可能會放一啲咖啡機啊、飲水機咁樣，所以我哋都配設咗呢一款嘅電路櫃啦。咁呢啲我哋之前喺啲片嗰度咧都有經常有介紹過㗎啦。到時如果有需要加一啲電器嘅話咧，都可以加配呢啲插頭咧，都可以滿足到需求嘅。咁啊，下邊都係儲物位置啦，入門口位呢個位置咧都係鞋櫃嘅位啦。再入少少啦，今次咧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比較常用嘅一個隱形餐台設計啦。咁啊喺呢個位置啦，收埋咗張餐台喺裏邊嘅，咁都開嚟俾大家睇下。都係啦，打開咗佢。咁呢個開晒佢之後咧，其實咧佢都係開翻埋先，因為始終個廳空間有限啊，所以我哋未必會做一張好大張嘅隱形餐台啦。因為如果開得太大的時候咧，反而咧你冇位坐啊，咁變咗我哋大概咧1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就啱噶啦。咁啊開山到方便啦，呢個同之前一樣噶啦，呢啲都係。咁同埋重點想講少少嘅咧，就係今次我哋除咗用一種淺木色配襯翻呢一個單位原本發展商顏色之外咧，就另外咧用咗一種淺灰色嘅，而呢種淺灰色咧係一種膚感面嚟嘅，摸落去咧係好光滑嘅。咁啊大量嘅弧形修飾啦，咁今次呢個位置咧都會加設咗少少調節嘅設計嘅。咁上邊啦，咁屋主自己都買咗一個吊燈啦，都係配襯翻喺度咁樣嘅。咁啊微微少少輕工業風啊，買呢個吊燈係啦。咁啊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原本發展商嘅櫥櫃啦。咁呢個櫥櫃個顏色都係以灰白色為主啦，光身咁都係同我哋今次屋主揀嘅我哋家私顏色咧係有少少近似，即係盡量唔想話太過突兀啦。所以我哋個顏色都係配襯翻櫥櫃啊或者客廳嘅顏色嘅。好，咁啊再睇睇個客廳先。咁再行前少少咧，就其實已經係一個客廳位置嚟㗎啦。梳化就放咗喺呢一邊啦。當初我哋同屋主溝通嘅時候，究竟個梳化放邊度嘅時候，都會考慮到梳化對面嗰組櫃嘅設計係點？今次咧，我哋就唔做一個到頂嘅儲物櫃啦，反而咧係做咗一個雙內弧設計嘅一個背景牆。見到啦，都會有一啲嘅唔同嘅弧形線條啦，同埋條子設計嘅。咁下邊咧，我哋今次就唔做離地設計喎，反而做翻個到地下嘅設計嘅。咁啊，因為發展商啦，原本嘅電掣位啊、Router Modem 嗰啲位全部都係 set 咗呢個位嘅，咁所以我哋就做條子嘅一個下反門啦，就係將佢呢一啲嘅機咧全部收晒喺裏邊嘅。呢啲窿窿位咧係放佢可以散熱啦，有時佢裏邊有啲小電器啊、Modem、Router 呢啲咧都有微溫啦，咁我哋做翻個疏罅嘅條子咧，去到做一個散熱功效。咁今次呢個咧係2房單位啦，咁中間位置咧就係做咗個書房，屋主咧就訂做咗一個嘅大嘅衣櫃啦，即係去滿足翻衣服嘅一個收納需求。咁其餘咧就係自己買咗張書台，都可以入去參觀下。好啦，咁啊先嚟到呢個細房先啦。咁因為咧啱啱講過啦，細房咧屋主都唔打算做太多家私嘅，暫時一個書房咁樣啦，所以我哋淨係做咗一個衣櫃啦，亦都唔係做到頂嘅，做到8尺高嘅衣櫃嘅啫。咁就滿足翻佢暫時咧佢哋2個人一啲衣服啊或者一啲儲物嘅需求嘅。咁啊屋主自己去買咗張長嘅一個書台啦，當係一個暫時性嘅書房用咯。咁我哋就再睇埋個主人房。好啦，咁嚟到主人房啦，咁都一樣啦。啱啱講過啦，屋主需求大量嘅儲物空間啊嘛，所以我哋除咗做咗一個 L 型嘅到頂衣櫃之外咧，下邊咧亦都做咗一個大型嘅儲物地台嘅。咁由門口位置入嚟呢一個位咧，已經係一個可以儲物嘅位嚟㗎啦。下邊有櫃桶啦，做咗個弧形嘅設計，修飾翻呢個位啊。咁啊，再行入少少，除咗呢個位置，我哋做咗個大型嘅儲物地台之外咧，埋邊都係一張4尺半嘅一個大型儲物油壓床啦。因為呢個屋苑咧埋邊咧有個窗台位咧係凹咗入去嘅，咁所以我哋咧都做咗一個隱蔽嘅一個收納空間啦，係啦。咁而床頭位置啦都會運用埋個剩餘嘅空間咧，做咗一個薄身嘅床頭櫃嘅。個床頭櫃係延伸埋入嚟咧，呢個衣櫃呢一邊啦，所以偷空咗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床頭櫃仔嘅。咁呢個位咧，值得講啦 ，L 型嘅位置咧，善用咗裏邊嘅死角位啊，我哋做翻一個連開門嘅一個設計，係啦，2隻門咧係用一個5金配件咧連埋一齊嘅，咁一齊開一齊閂啦。
咁上邊個位考慮到咧，因為有機會咧第時裝燈嘅時候咧會撞，所以我哋上邊咧都做咗個趟門嘅設計啦。屋主有機會會換一啲例如風扇燈啊或者大少少嘅燈嘅時候咧，都唔驚會撞到。咁成個空間咧，呢一間房呢個收納位係超多嘅，係用盡晒所有空間收納。係啦，顏色方面咧都係配搭翻成個廳啦，一樣啦，都係用翻呢隻淺嘅木紋色啦，同埋呢隻卡其灰色嘅。咁好啦，咁啊將房介紹到呢度。今次呢個 Grand Season 嘅奶油風單位設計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唔知你中唔中意今次我哋設計咧？或者有冇邊一個設計係啱你心水咧？係我哋嘅雙內湖電視機設計啊，定係我哋嘅隱藏收納餐台，定還是係今次大量嘅收納空間咧？嗱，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啦。記得 follow 我哋 channel 啦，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